我哋今日去咗邊度啊？去咗呢個 Hillsborough Castle。咁喺呢個期間，第二彈啦，我哋去咗第二個。咁去呢度有半價嘅，就唔係免費入場。咁半價都好啦，佢平時20磅喎。就係呢一度啦。幾靚？係啊，幾靚。你睇影埋嗰塊牌啊！哦，個牌有啲咩 Royal Style Making。哇！而家啲設計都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收咗腰咁解嘅。入去咯。好，入去啦。我哋入到去個 reception 咧，等咗一陣啦，跟住咧就出示翻咧我哋個6合彩嗰個飛咧，咁佢就俾咗個半價我哋嘅。咁嗰張飛咧就每人10.4磅啦，就半價。咁我哋一入去咧就睇咗一個 Royal Style 嘅展覽。咁佢呢個展覽咧應該係即係暫時有嘅啫，我唔知遲啲去到幾時㗎啦。咁裡面咧就展覽咗好多皇室着過嘅衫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紙樣嚟嘅。咁佢仲有其他咧皇室着過嘅衫。咁佢亦都有唔同嘅設計師嘅名咁樣咯。我覺得呢個展覽就唔係好多嘢睇嘅啫，但係咧我覺得都幾得意嘅，因為即係佢有好多係佢哋嘅手繪本啊，即係本身個設計師開頭畫嗰個 draft 個樣嘅，同埋有啲係真衫咯，即係真係一件衫真跡咁樣咯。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嘅，而且入得嚟咁都唔爭再睇埋呢個展覽啦。咁我覺得都可以睇下嘅，同埋呢度唔會睇，即係唔會睇到好耐嘅。我諗大概15分鐘到已經行完一個圈㗎啦。咁我哋出到嚟咧就有一間 cafe， 咁呢間 cafe 咧都係飲下咖啡啊，食下啲三文治之類嘅嘢嗰種嚟嘅。咁我哋咧都為咗要等入 castle 咧，都坐低嗌咗杯咖啡飲下，等一陣。或者去下廁所咯。咁呢一個位咧都有一啲即係少少嘅 installation 嘅。我哋咧 book 咗入 castle 嘅時間咧就係1點鐘，咁嗰陣時咧就12點幾啦，咁就要喺度等一陣 hea 一陣咁咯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入呢個 castle 啦。排隊入去之前咧就要搜袋添啊！你睇下你個袋裏邊有冇啲古怪嘢啦，即係水啊、液體啊嗰啲嘢，對普通安檢嘢都好簡單嘅。係咯。今日天氣還好幾好，咁有啲藍天啦。係有啲藍天開始散咯。咁同埋咧都幾大風，啲風都幾寒。係啊。今日着到好似 Harry Potter 咁樣呢個。都唔係嘅。影一影個景啊嘛。唉，睇完出嚟咯。大概睇咗1個鐘頭左右啦。係啦，原來喺裏面咧係唔可以拍片同埋影相嘅，所以我哋都影唔到咩俾你哋睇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 tour 嚟嘅，咁佢有人講解啦，有2個人全程，咁大概一行人大概10個人鬆啲，10多啦，11、2啦，係啦，咁上下一打落嚟啦，咁喺裏邊行個圈咯，咁裏邊其實好鬼死多嘢睇，係好多嘢睇嘅。我諗係有好多啲喺呢個 castle 啲比較秘密啲嘅嘢咯，真係。佢每幅畫咧都有佢自己嗰個解釋啦，咁亦都有講佢呢一個地方 Hillsborough 嘅主人係邊位啦，邊個起呢個 castle 啦，同埋即係呢個最大嘅地主係邊個咧？應該話。仲有英國嘅歷史啊！仲有英國啲歷史啦。咁有樣嘢好得意嘅就係佢歷代嘅國王由第1任開始到佢第38啊，都未計最近嗰2個係啦，咁就都齊人喺度，咁啊真係意思係影咗啲相喺度。咁嗰張相好特別嘅，就唔係一啲相片，亦都唔係畫嚟嘅。你諗下，第1個國王唔會有相啦，係咪先？咁嗰啲就係一啲用啲特別嘅方法去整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就掛晒喺度，咁就好都幾得意。對呢個
英國嘅歷史就又多咗。即係我覺得大家考個 Life in the UK Test 之前咧，都可以去下呢啲 castle 咯，真係認識多咗好多嘅，同埋個印象會深刻好多咯。同埋你睇到啲畫，你見到啲人咧係真係，你聽埋佢講解，你會入腦少少。你唔係就係睇住本書啊嘛，你真係有行過。係，同埋睇到啲相咧，你會容易記得咯，真係。係啊。咁係幾過癮嘅，咁亦都好。我自己中意歷史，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呢個地方係值得嚟咯，值得遊覽。我覺得值得嚟。咁同埋而家又咁啱啊，拎住張六合彩飛就入得嚟，有半價，咁我覺得更加抵添。我覺得佢淨係個 castle 已經值我哋而家嗰張門票㗎啦，其實。係。佢個花園就好大啦，即係我諗行幾粒鐘。我諗而家要行到腳斷㗎啦，開始。係啦。咁我哋睇完呢個，因為佢係分兩邊嘅成個園區嚇，叫園係咪園？都可以咁講。園區啦，係真係好大，因為佢有湖有森林咁樣。係。咁分兩邊，咁呢一邊就係一個 castle，咁另一邊咧就係嗰啲叫做 visitor centre， 係類似，但係又好似另一個 castle 咁上下嘅建築物嚟嘅，咁有個花園啊，咁好靚，咁而家我哋去睇下啦嚇。係啦，係，咁呢個 castle 真係值得嚟。值得嚟啊！即係如果你買門票咧，最好就買埋入 castle 咯，因為佢有 castle 同 garden 分開，或者兩個一齊去嘅。咁同埋裏邊咧，我要講翻少少啦，裏邊除咗唔俾影相之外咧，冚唪唥嘢都唔俾掂嘅。係啊係。因為全部都真係歷史文物嚟嘅，真係。係啊。200幾年嘅歷史。250年。係啦，佢連啲門框啊、剩啊，全部都真嘅，真係咁耐咯。真係咁耐。佢連伊麗莎白女王喺依度度假嘅時候戴嘅嗰個皇冠都放咗喺度。係啊，佢就冇嘢裝㗎，就咁攞個箭咁樣箭住出嚟俾你睇。係，所以 mon 得好實嘅，基本上佢哋啲人係 mon 得好實，所以唔俾掂係啦。咁入到去就忍手啦，亦都唔俾影相，手機都唔俾影。咁所以我哋就冇拍到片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係手機都冇攞咗出嚟嘅。係啊，不過因為佢不停係咁講嘢咧，你要留心聽佢講嘢，你唔會有時間俾你影到相嘅。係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行公園。個 Castle Garden 咧，好似個森林咁，究竟點行嘅？佢好大嘅，頭先佢俾我哋睇個地圖係。好誇張啊！係啊，我諗我哋成個晏晝都係行個 garden。哇！離遠咧望到嗰個天空好靚。我哋而家開始行公園啦，呢條路行落嚟，哇！好鬼死香啊，黐線。係啊，好似有餐廳咁嘅香味。呢度又有洗手間，上面有一個洗手間。好，咁呢度咧就離個湖就150米，佢咁寫下嗰邊。咁其實行下公園都幾好。其實係由呢度開始計，有130米。真㗎？你睇下佢呢度都係寫咗130米。係喎，130米。佢仲話咧有39級樓梯嘅。我希望呢個 M 字唔係6個0咁解啦。哦。咁都幾驚喎！只不過行咗一陣間就到咗個湖啦，落咗條樓梯咁樣落嚟啦。喺嗰度好黑啊，嗬！呢度咁樣落嚟就已經係經過一棵大嘅松樹，落到嚟咧就見到個湖啦。而最神奇嘅地方咧就係個湖喺度啊，個湖喺度。個湖對住呢度咧，唔係民居嚟㗎嘛？唔係民居嚟㗎，係咪大佬？唔好嚇我喎！哇，好靚下喎啲民居，但係望入去又未必似係民居。我唔知喎，唔知啊，似民居啊，都似，因為佢好似側根嗰邊有啲樓㗎。係咯，哇！呢個好似係銀樓嚟，原來啲銀樓咧，如果冇斬佢落嚟咧，佢會再繼續開。即係依度就有隻松鼠狗，對狐狸仔咧，佢有名嘅喎。好得意！見唔見到啊？一地都係羽絨啊！你夠唔夠暖啊？
點樣㗎裏邊？冇一個哎呀！哇！呢度就以前放冰嘅地方。如果呢度咧，春天、夏天咧就應該好靚啦，好多花嘅種類。起碼嗰啲枯草係變咗花先啦。而家就哦，係啊，得翻啲聖誕樹咁嘛，睇嘢喺度，俾人批到一碌角咁咯。我一碌角，佢得側邊有花咋。中間有個噴水池，呢啲都仲未有花，得啲水仙喺度。開晒就應該好靚。係啊。要啲時間啦。我諗夏天會。夏天啦。跟住嚟到呢邊咧，就係另一個入口咯。係。有個餐廳同埋有間 souvenir shop 喺裏邊。入去睇下嘢啦，又。過嚟望下啲 souvenir shop。入到嚟就有呢啲基本嘅手信賣啦嚇，souvenir。佢呢啲都幾靚嘅。佢就算連呢塊牌都用得翻嘅。佢有個獸嗰個嘢喺度，但唔知用做乜嘢啊？一個夾，有啲婆婆 feel。嗱，呢頂帽幾靚。係啊。係嘛？係咯。哇！做咩？中國舞喎。我反而幾中意呢個煲呔啊！呢個幾靚，書籤啊，布做嘅書籤，呢個幾靚呢個。我今日着恤衫喎。係啊。可以用呢個喎。係呢個淺色咯，長髮。係咯。做啲環保袋咯。都幾靚。我想睇呢個係乜嘢？呢塊皮嚟嘅。書籤啊！仲有啲食得嘅嘢啦嚇，同埋啲 Titanic 啊嗰啲嘢。嗰邊咧？嗰邊哇！嗰邊嗰個係喺倫敦先見到嘅喎。呢個堅喎，呢個。係喺倫敦見。有個頭箍。呢隻碟都係啦，都係喺倫敦見。呢個係插髮髻喎，呢個。係。哇！但係呢個小朋友好靚喎，呢個。好靚啊！呢個靚呢個。金色。啲紀念銀仔。呢啲喺白金漢宮嗰邊，見到有出邊嗰間手信鋪啫。係啊，嗰間 souvenir shop 又有呢啲。呢塊係King Charles 喎。係啊。2023年登基。係啊。卡米拉。咦，收銀處我哋入咗去。好，有咩需要幫到你？哇！呢個都好靚喎，呢個茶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即係佢啲茶葉。係茶葉啊！呢啲咁嘅。呢個係餅乾。係。哇！呢條毛巾好尊貴下喎，老細。係啊係啊。
瘦到咧爛咁滯咯。呢式茶具真係好英式，傳統到暈。哇！呢個茶葉兜幾得意喎嚇。係喎。呢個入茶葉落去浸又幾靚喎。係咯。幾精緻啊！仲有隻碟。係咯，仲有隻碟。呢隻嘢賣幾錢啊？我想知喎。45磅。45磅。哎呀，我隻衫就好危險，整冧佢，冇錢買。誒，哇！我行開即刻熄佢，玩燈啦。係啊，唔係。哦，唔係有人玩係嘛？試緊燈。哦，試燈。你知我拍嘢可能唔俾你拍，閃爆你。靚仔冇玩燈掣啊！係啊，上面嗰個都靚啊，不規則形狀幾靚啊！喂，呢個覺得幾過癮喎！呢一個真係，佢係歷代嘅君王嘅卡通。呢個好明顯係 Charles 啦，中意種嘢啦。伊麗莎白女王啦，係啦，伊麗莎白二世係啦，咁啊佐治6啦 ，H 啦，哇，其實都齊晒啊，真係。你睇威廉1世係咁樣，好笑。跟住佢指住呢個威廉2世係篤住咗，哎呀。係啊。喂，呢個好得意喎 ，poster 就600磅。呢個嘢咧，8磅啊！呢一個咧，22磅，得意咯，係啊！呢個似唔似咧？擺喺嗰啲咩改裝DAD 嘅嗰個，係日本嗰個。哇！好似中意 art 嘅人咧，呢個真係〜哇！咁樣正面行入去又另一番風味。哇，係好似靚啲。如果兩邊開晒窗，開晒窗喎，兩邊開樹係啦，咁就好靚啊！行到入嚟呢度啦。唉，好攰啊隻腳。我哋行咗一個圈，簡直唔屬於我㗎隻腳。行到人哋間 tea room 都閂埋啦。而家幾點鐘啊？4:04。裏邊其實仲有好多人。其實我哋喺頭先個 castle 出嚟咧係1點幾嘅，即係我哋睇咗係1點50分。咁而家都4點幾去收5點，都已經行到好盡。行得好盡啊！真係。好攰隻腳。唉，好啦，今日嚟到呢度先啦，好冇？好攰。係啦。係啦，中意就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下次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The vintage room。係咯，行到出嚟覺得呢度好靚。